今日咧就係我去唔同區拍一啲探館視頻嘅第二集啦。今日就嚟到灣仔區嘅部分，咁而家咧我就啱啱喺呢個灣仔地鐵站嘅 D 出口通往上面嗰個商場，準備出去呢個出口度啦。咁睇下陣間同事開俾我款係咩啦，咁大家期待一下。由呢個地鐵站出口步行去嗰個你開門俾我睇嘅單位嘅幾耐左右啊？如果慢慢行過去嘅話，3到5分鐘咯。咁幾方便。咁喺呢條街咧，我見到幾多商戶下。咁我有陣時咧搭車經過咧，呢度係咪過時過節咧會有啲活動舉辦，即係會掛啲燈飾上去之類嗰啲嘅？係啊，生活節總之每個節日咧，佢都會掛咗。譬如新年又擺啲燈籠啦，譬如聖誕節就好大棵聖誕樹。總之呢個係港島其中一個最出名嘅打卡位咯，即係遊客啊或者好多大陸嗰啲落嚟打卡，就登嚟呢度打卡。就算唔喺度住都係打卡。啊，同埋我見兩邊咧都有啲屋苑嚟嘅，咁都可以即係同一下呢個屋苑係嗰個係咩屋苑啊？樓齡係幾多？呢個屋苑叫喜匯啦，個名英文名 Avenue。咁佢以前係喜帖街，即係好出名咧，即係謝安琪嗰首歌嘛，喜帖街嗰個就係前身係喜帖街咯。咁佢後尾就重建咗，而家變咗個大屋苑，就係灣仔地鐵上蓋喜匯。咁咧佢所有嘅 size 都係比較大嘅，佢開放式300幾尺，一房400幾尺，所以好似個冧心好大，但係其實因為佢大部分嘅面積都係偏大，兩房就500幾尺嘅，所以佢。你聽落個冧心好似好太，即係一房咧，而家差唔多要12萬。二手成交上個月，即係上1、2個禮拜，上個月都係成交12萬到，大概28000蚊尺。因為佢一房都已經400幾尺啦。OK， 行邊？好。所以好似12萬一房好似好貴咁，但係其實係人哋兩房個 size 去做一房，即係而家啲新樓400幾尺做兩房㗎嘛，有啲兩房300幾尺添，但係佢一房都已經400幾尺咯，所以聽落好似好貴，但係其實你講個尺價咧就唔算太貴咯，我覺得未到3萬蚊尺嘅，有啲有海景，有啲比較高層啲，有機會睇到海景3房嗰啲咧就過咗3萬蚊尺噶啦，有啲都已經3萬1已經。Okay. 但係如果開放式啊1、2房就未過3萬。咁都得知頭先嗰個屋苑係喜匯啦。咁上到嚟咧，經地鐵站上到嚟，經過嗰個喜帖街咧，咁上到嚟咧，咁出邊已經都有啲電車站同巴士站嘅。附近亦有啲民生設施啦，有啲冰室啊，有啲連鎖式食店之類。咁嗰個配套上我都覺得幾方便啦，即係大家都見到 M 嘅。呢個係一個服務式住宅咯。OK。係啦，都好貴啊！呢度服務式住宅都租3-4萬蚊一個月。嘅前面呢啲都係舊樓嚟㗎，所以話灣仔區比較新嘅樓好少，即係如果話20年內嘅樓啦，數埋就得喜匯，跟住我哋咧睇 York Place， 跟住仲有個叫灣仔一環，跟住仲有 Gloucester 同埋Oakville， 即係數埋得5、6棟到咯。喂 ，Hello Joyce， 係入咗嚟先，我想問下咧個幾大啊？實用面積？實用面積770尺。OK， 咁就都笑下呢個單位嘅一啲賣點嗰啲啦，咁樣你可以因應你嗰個係啦，你覺得邊度值得講就可以講咗先。咁首先呢度係灣仔地鐵站旁邊啦，咁行翻去地鐵站咧，其實大概係2-3分鐘。咁你亦都可以行去金鐘站，因為其實佢好近太古廣場嘅，你去金鐘站都係2-3分鐘。咁睇下你，如果客人咧翻工，多數都會喺金鐘啊、中環啲地方翻嘅啦。咁咧呢度我哋見到有個海景嘅，海景正維港海景，係啦，非常之清楚，因為呢度高層42樓，咧好開揚。我仲要見到呢個九龍站嘅天際100同埋呢個尖沙咀喎。即係我諗，如果夜晚咧呢度景觀咧，會唔會再靚仔多少少？會啊，好靚嘅夜晚開晒燈。咁呢個海景係極清楚嘅，同埋極大嘅海景嚟。
好，咁可以再介紹一下睡眠區嘅部分先啦。咁你可以係咁咧，你可以睇到呢個廳好闊落啦。咁咧佢樓底咧，因為高層有特別高樓底，3.6米嘅。我哋啱啱度過用電子尺度過。咁廚房咧就明火啦，就一個標準嘅梗廚。個廚房即係有陣時洗下碗，我望住呢個海景，其實都 OK 喎。係啦，咁咧其實佢呢度17年樓齡，但係你見咧佢呢間屋嘅保養好新嘅，即係如果唔講咧，你以為可能2-3年樓咁樣。咁佢發展商係華置啦，即係劉鑾雄嗰間地產公司。咁咧我哋一開始見到咧右手邊有個雜物房，都可以用工人房嘅，因為佢上面其實有冷氣。咁呢個樓底亦都係平廳一樣係3.6米度。咁所以有啲客人咧可能擺個上下格床，如果有2個功能，咁或者係如果冇功能咧，當係儲物房啊，擺下手袋啊、雜物啊嗰啲都 OK 咯。咁另外我哋睇一睇廁所同埋客房先。廁所咧呢個係明廁嚟嘅，有窗嘅，係啦。咁客房啦，客房其實佢哋全部都係大窗嘅而家，所以個海景係好清楚嘅，喺客房都可以望到海景。望翻落去仲會望到呢個修頓球出嚟。係啦，咁同埋呢個位置都好方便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再睇下第2間客房同埋主人房。咁呢一間係套房嚟嘅，即係主人房嘅部分。係啦，望到海景啦。咁另外咧係會望到原本嗰個就係客戶中心啦。而且仲會望到呢個少少嘅馬場景喎。係啦，咁佢後邊係山嚟嘅，所以呢間屋就係真係背山面海。我宣一宣嗰個馬場嗰邊俾大家睇一睇啊，咁都得個知知。好，咁嗰個主人房嘅，咁個主人房嘅景觀咧，都係同個客飯廳嘅露台相約啦，都係一個開揚嘅城市景。咁斜少少望到有少少海。咁我想睇埋主人廁嘅部分。咁頭先客廁就係明廁啦，咁而家都見到即係好少有主人套房啊，甚至乎客廁都係明廁嘅。呢個2樣都有。咁我哋睇埋第3間房，呢間房咧就係山景為主嘅，後邊我哋見到有個綠色嘅山景。OK。係啦，整體呢間屋其實每間房都好開揚。前面做一個少少嘅空間，可以做個到頂嘅雜物櫃喺度都可以喎。呢度係啊，呢個可以。其實呢個位係俾你擺櫃嘅櫃位嚟。恭喜咗你最近成功招標咗簽咗一間啟德海灣同方霞收到手案。咁咧即係入咗嚟中原有冇話幾多年左右啊？做咗2年到。做咗2年，咁都係我見你舊年個成績其實都唔錯。咁我哋咧呢一行咧，即係平時都會面對唔同形形色色嘅客人啦。即係有陣時可能都會遇到唔同背景嘅客人，即係你點樣去對待佢哋？即係佢哋揾唔同嘅人買樓，或者佢哋需求上，你點樣去對應佢哋咧？係，咁主要咧就睇翻佢要1房、2房定3房啊，即係自己家庭需要，有冇小朋友，使唔使工人房？咁當然預算 budget 嗰度都好緊要啦。咁當然而家好多新盤係熱賣緊嘅，咁新盤嘅價錢就會稍微貴少少。咁如果譬如話想性價比高啲，又或者唔介意二手咧，咁我哋都會帶去睇二手嘅，係啦。OK，咁如果咧，即係你嘅主區係灣仔區啦，假設你自己有大概1,500至到2,000萬，咁你有冇話即係你想買啲咩單位，自己住又好，即係可以買啲單位，你買2-3間買嚟放租都好，你會點樣去分配咧？如果1,500至2,000萬，你自住3房係買到嘅。OK，即係都係買翻呢個類型嘅單位咁樣。就冇咁靚海景，當然係可以嘅。如果咁靚海景，就要再加多少少啦。OK，咁如果你係即係都係同一個錢啦，咁你想買2間嚟放租，咁你會點樣去有冇啲咩你想買邊度咁樣去放租？如果我哋區咧買2間房租，其實都有好多選擇嘅，譬如呢一棟樓嘅1房或2房啦，或者啱啱我哋地鐵站起匯嘅1房啦，因為嗰邊1房就大概1,200到。咁另外近銅鑼灣嘅 Gloucester 啦，
咁啊好多選擇都可以嘅，即係一房或者兩房，兩間嘅話咧就好多配搭都可以。OK， 同埋香港人咧都普遍喜歡養寵物嘅，咁附近有冇啲咩大廈或者有咩屋苑係 pet friendly 嘅？其實最出名我啱啱講嗰兩個屋苑，喜匯上條峰咧都係可以養動物嘅。OK， 咁作為一個家長好關心嘅問題啦，就係校網嘅問題啦。我自己嘅主區就係中西區嗰邊有個小學十一校網啦，而呢邊個灣仔區嗰個校網都係係咩校網？12校網都所以會唔會係因為有啲12校網嘅家庭客，即係由其他區專登過嚟揾呢度嘅校網搬到嚟呢度租樓或者買樓咧？會啊，都好多。OK， 都係好。咁就今日咧呢個單位同埋呢個訪問咧就去到呢度完結㗎啦。咁大家咧即係可以再睇下呢個咁靚嘅維港景啦。咁就即係遠望到呢個尖沙咀方向。我諗而家下晝時間大概5點半左右啦。如果個零鐘頭後咧，呢度嗰個景觀咧會更加靚。點解唔夜晚先上嚟拍咧？因為好多時候啲私人屋苑啊或者新樓咧會有個黃金時間嘅。咁呢個咧，如果遲啲有機會，大家想睇下呢個單位嘅夜景點咧，我可以即係聯絡我，或者再補充翻啲夜晚嘅相片俾大家，或者影住觀看嘅。咁好啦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好，最後咧就再補埋一個呢個露台景觀俾大家睇多一次。九龍站嘅天際100啦，尖沙咀成個灣仔嘅景觀，亦都會遠望到呢個少少跑馬地嘅景觀。好啦。